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龍湖發展商金牌置業顧問阿 King。咁當代人咧，對於住宅嘅品質唔單止係有得住就 OK 噶啦。咁更多人咧，依家對於居住屬性有更高要求、更高品質嘅一個需求。咁今日帶大家嚟睇睇我哋湖心新城嘅天花板 Dream House 龍湖天欄。接下來跟隨我嘅腳步進入天欄，感受度假式園林、5星級會所以及超100%得房率嘅卸妝戶型。首先進入嚟咧，係我哋嘅前台接待廳，成個背景牆係我哋用海貝人工打磨手工貼做嘅。咁接待廳對出去咧，就係熱帶雨林4000尺嘅星光泳池，無邊際嘅設計配合鏡面水底，池邊咧仲做咗鎏金式嘅瀑布作為點綴，真係非常有意境嘅。咁泳池咧都分為淺水區同埋深水區，中間仲有一個 SPA 嘅按摩區。唔使出門啊，就可以享受到度假 feel 啦。咁我哋成個會所咧係位於小區嘅 G1 層。咁成個小區咧，我哋做咗一個5米抬高嘅呢種設計，所以每戶業主咧，我哋都要乘坐 lift 上到小區嘅1樓。咁走入天欄咧，我哋係完全可以做到每年有景可睇，每季有花可賞嘅。首先睇到嘅係超64000尺嘅熱帶度假園林。複刻咗曼谷4季酒店嘅靈感，精選烏桕、鳳凰木等20幾種名貴樹木，而且係全冠移植嘅。咁喺泳池嘅旁邊咧，就係我哋會所嘅健身房。成個健身房都有配備到更衣區同埋沖涼房嘅。健身房嘅所有器械都係參照5星酒店嘅標準。咁你可以喺落班之餘或者休息嘅時間咧，鍛鍊下自己，強壯下自我，釋放下工作嘅壓力。咁喺健身房嘅後邊咧，就係我哋會所嘅兒童活動區同埋書吧啦。咁可以喺呢度同小朋友一齊玩下遊戲，一齊睇下書，培養下佢哋嘅閱讀能力啊。咁呢個後邊我哋仲有設備2個學習間，可以讓佢提升下自己嘅學習能力嘅。咁對於你咧，可以坐喺呢個窗邊嘆下咖啡，享受下下晝嘅陽光。咁接下來咧，嚟到我哋售樓部睇下我哋嘅產品設計同埋戶型啦。咁我哋呢個系列咧係我哋龍湖嘅天字係超越之作，非常之值得一睇嘅。咁我哋了解下呢個區域先。咁我哋龍湖天欄啊所在咧，成個湖心新城最宜居嘅一個 C 位。我哋周邊咧亦都有3大商業、J Life 商業、御苑商業同埋嘉禾城廣場嘅，都係行路5到10分鐘。咁我哋嘅門口咧就係配套一個鄰里中心嘅一個綜合菜市場，旁邊仲有公立幼稚園，今年9月份開學，同埋公立嘅湖心小學。我哋直屬嘅初中咧都係金茂嘅呢個中學嘅。咁我哋嘅後邊咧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濕地公園，叫做幸福河濕地公園。南邊仲有一個體育公園。咁兩邊嘅一個4橫4縱嘅交通咧都係非常便利。我哋可以10分鐘行湖心路或者係湘湖路到達航空新城，亦都可以行香海大橋20分鐘到達香洲嘅老城區 ，get 到一個雙城配套，可以講係食喝玩樂咧一應俱全。成個小區總建面13.7萬方，總佔地4.4萬方，一共規劃係16棟樓。咁分別係1、2、3、4棟嘅18層高小高層2梯4伙嘅塔樓設計，同埋南邊16棟11層總高嘅洋樓設計，全部做嘅1梯2伙。歡迎參觀1378尺嘅示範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相當於大陸呢邊咧128方嘅面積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 lift 出到嚟就係我哋設計出嚟嘅 C 梯入戶嘅一個空間。咁喺呢個空間咧，你亦都可以放翻啲可以移動式嘅常換嘅一啲鞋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可以睇到我哋發展商標配咗一個裝甲防火門同埋一個4合1嘅智能門鎖啊，呢啲都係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入到嚟入邊啊，可以睇到我哋玄關嘅區域，發展商亦都做咗一個到頂嘅一個非常之大嘅鞋櫃玄關櫃嘅，可以完全放得落我哋一家4口1年4季所有嘅鞋同埋包包。呢度仲有一個開發商定製嘅一個雜物間出嚟，咁包括我哋嘅門都係交樓標準。咁依家你睇到咧，就係我哋嘅超大電影院級別嘅一個會客廳。咁成個廳嘅開間，我哋做到一個5米半嘅超闊開間。
廳呢邊咧，我哋亦都有配備一個中央空調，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大概喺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發展商配備嘅一個推拉門。咁推拉門出到嚟出邊呢度就係我哋露台嘅區域。咁成個露台咧，我哋可以曬下太陽啊，晾下衫，咁可以對住我哋係成個度假式嘅泳池嘅。咁你亦都可以似我哋嘅示範單位咁，將成個露台包入成個客廳入邊，將我哋嘅呢個玻璃全部做成全落地嘅全景玻璃。咁你就可以坐喺度享受住我哋嘅 summer weekend。咁依家嚟到嘅呢個區位呢，係我個人最中意嘅 LDKG 餐廚一體化嘅一個設計。咁呢種 LDKG 呢，亦都係依家第4代住宅嘅一個標配。咁首先睇到我哋嘅餐廳區域，成個餐廳係完全夠大夠闊，可以放得落一個6人台，甚至係一張8人台嘅。咁如果更加多人用餐都唔緊要，可以將成個廚房同埋餐廳融合為一體，直接可以放到一個12人台一齊用餐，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咁再睇到我哋廚房嘅一個交樓標準咧，我哋全系咧係標配7扇呢個推拉門走上軌道嘅，進行一個封閉。咁再睇翻我哋嘅上下嘅廚櫃，以及我哋嘅3件套啊，有抽油煙機、燃氣罩同埋洗碗消毒空間一體洗碗機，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仲配備咗一個單槽嘅大盤以及抽拉式嘅水龍頭。咁我哋嘅天花頭頂咧，仲有一個涼霸涼風機，咁可以讓你嘅炒菜甚至喺廚房工作咧係冇咁熱嘅。咁呢度嘅一個雪櫃位置咧，我哋預留咗一個非常之大嘅雙開門雪櫃。咁入邊嘅話咧，亦都可以似我哋咁樣做翻一個隱藏式嘅櫃面啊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西餐，都可以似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做翻一個吧台出嚟。咁平時喺度鋸下扒，同你最愛嘅人飲翻2杯。咁依家嚟睇到咧就係第一間客房，咁呢間房咧亦都係離客廳同埋門口最近嘅一間房嚟嘅。咁可以睇到成間房嘅空間都係非常闊落，放完床之後咧兩邊仲可以放到2個床頭櫃嘅。咁呢個飄台出去嘅呢個朝向咧係一個東南向，咁亦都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會所同埋泳池嘅一個位置嘅。客廁洗手間睇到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啦，瓷磚上牆。乾濕分離，馬桶啦、美裝燈鏡同埋3合1嘅浴霸暖風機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就係我哋第2間房。咁目前我哋嘅示範單位咧係將佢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嘅。咁實際交付咧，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係一個牆體。咁我哋所有房間嘅地板咧都係木地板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咁呢個房間嘅窗台望出去咧，都係一個東南朝向，睇住我哋度假式泳池嘅。咁跟住行到呢邊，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。咁呢間房嘅朝向咧係朝西北面，成間房佢係冇飄窗嘅一個設計啊。呢間房有2/3咧，我哋係作為露台嘅佈建，使得成個房嘅得房面積會更加大。咁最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成個主人房空間有將近200尺咁大。咁首先喺呢個區域咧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，相當於係一個衣帽間嘅區域。咁衣帽間嘅入邊咧就係我哋嘅住人套間。喺啱先介紹嘅交樓標準之上咧，仲升級咗一個智能電動馬桶嘅。休息區咧完全係夠闊落，放得落一個2米乘2米2嘅一個超級大床啦。兩邊咧都可以做翻床頭櫃以及我哋嘅梳妝台嘅。咁飄窗我哋同樣都係東南朝向，望住我哋嘅度假式泳池同埋賒景會所。咁我哋依家示範單位嘅位置咧係位於2樓啊，亦都係成個樓棟我哋做咗一個1梯2火南北通透嘅一個設計，總高係只有10層高喎，屬於成個片區為數不多嘅小洋房產品。咁依家目前睇到咧係我哋1023平方尺嘅樣板間啦，咁等於我哋大陸呢邊咧係96平方米嘅。依家目前係客廳個區域，我哋成個客廳咧都做咗一個3.7米嘅開間。咁呢個位置咧係第一間房，我哋交樓咧呢度係有副牆體，咁佢依間房嘅門咧係從呢度入嘅。咁依家我哋樣板間咧係做咗一個打通嘅設計啦，將成個呢個位置做成一個開放式嘅書房，咁亦都可以做你嘅電競房嘅。咁呢邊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打成排非常之大嘅書櫃或者係衣櫃啊。咁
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可以正常放一張休息區嘅一個床啊。咁呢邊嘅朝向，我哋朝嘅係一個東南向啊。咁喺南方地區咧，我哋嘅東南面咧，採光同埋通風咧都係最正嘅。咁依家目前睇到咧，就係我哋餐廳嘅區域，成個餐廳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嘅，完全可以放得落一個8人用餐嘅一個餐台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可以做翻成排嘅餐邊櫃，或者將呢個位置做翻到頂嘅一個酒櫃，珍藏晒你啲靚酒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亦都可以設計翻一個細細嘅吧台，平時喺度食下西餐，望住我哋嘅度假式泳池，係咪非常之enjoy呢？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。廚房依家目前睇到嘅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啊，包括我哋所有嘅上下嘅櫥櫃，我哋嘅抽油煙機、燃氣罩同埋一個洗碗消毒烘乾一體式嘅洗碗機啊，都係有嘅，都係用嘅方太呢個牌子。咁包括我哋嘅頭頂嘅涼風機啊，亦都係交樓標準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標配咗一個單槽大盤同埋一個抽拉式嘅一個水龍頭嘅。咁睇翻我哋雪櫃呢個位置，我哋預留咗一個雙開門雪櫃。咁成個廚房我哋可以做到同級別最大嘅一個廚房。咁而家目前睇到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地方。咁第一個區域咧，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。咁依家睇到咧，就係我哋嘅主套同埋客廁都係一個交樓標準，瓷磚上牆，乾濕分離。馬桶、美妝燈鏡同埋3合1嘅浴霸暖風機，全部都係配齊㗎。咁再入到嚟呢，就係我哋一個純休息區，約160尺。咁呢邊所有嘅房間，我哋都標配晒木地板嘅一個交付嘅。咁呢度完全可以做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啊，非常之大。咁接下來咧，呢個位置完全個空間放得落1.8米乘2米嘅一張大床，兩邊再設計翻床頭櫃或者係梳妝台，亦都有預留翻3面落床嘅一個空間嘅。咁睇翻我哋嘅朝向咧，亦都係最正嘅東南朝向。咁目前我哋嘅飄台全部係做咗一個無飄窗嘅一個設計。咁呢種設計咧，亦都係依家目前新規第4代住宅嘅一個最大特點。咁喺主人房嘅對面咧，就係我哋最後介紹嘅一個兒童房啦。咁成個兒童房最大嘅亮點咧，就係我哋呢個270度嘅轉角大飄窗。成個飄窗嘅採光啊，非常之好。咁飄窗嘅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完全設計翻一個書台出嚟啊，咁俾到細蚊仔咧喺度進行寫字、睇書或者係畫畫嘅。咁最後咧就係我哋915尺嘅示範單位。咁從大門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睇到非常之大嘅一個廚房，做咗一個 U 字形嘅。咁上邊嘅上下櫥櫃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，包括仲有我哋方太嘅抽油煙機、燃氣罩同埋洗碗消毒機3件套啦。頭頂一樣，我哋都有個涼風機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交付係一個薄薄嘅牆體，你可以喺呢個位置重新再訂造翻自己一個收納空間，或者可以似我哋嘅示範單位咁，將佢改造成一個上拉式嘅窗，咁可以將成個廚房同埋餐廳咧融入為一齊。咁可以再睇翻我哋出嚟餐廳呢個區域，成個餐廳咧係完全夠闊夠大，放得落一個6人一齊用餐嘅一個餐台嘅。咁喺呢個餐台嘅對面，我哋仲預留咗一個非常之大嘅雙門雪櫃嘅位置，可以放翻一啲收納或者係做一個非常之大嘅雪櫃。咁睇翻我哋成個客廳做咗3.6米嘅開間，可以講到係可以同等比最大嘅一個會客廳啦。客廳嘅出邊咧就係露台嘅位置，成個露台望出去東南朝向，睇到我哋成個園林同埋我哋所有嘅洋房。咁呢個戶型咧喺大陸呢邊咧係只有85平方米嘅咋，咁我哋一樣可以做到3房2廳2廁嘅一個設計。咁首先呢邊咧係我哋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嘅房門咧我哋嘅交付設計喺呢個位置。咁呢邊同埋前邊咧都係一個實體牆嘅交付。呢間房咧大概有110尺，完全可以放到一張1.8米嘅大床。咁呢個飄台望出去咧，都係一個東南朝向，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園林同埋洋房嘅一個位置嘅。咁跟住落嚟呢度睇到咧，就係我哋第一個洗手間。雖然面積細，洗手間咧都係做得非常闊落，睇到所有嘅都係一個交樓標準，乾濕分離、美妝燈鏡同埋3合1嘅浴霸。咁接下來呢個咧就係我哋第2間房。呢間房咧係完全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或者係一個書房嘅。咁佢最大嘅一個特點咧，就係我哋新規第4代住宅做翻咗一個270度嘅全景飄窗。
窗，可以使得呢間房嘅採光同埋通透性咧可以做到更加高嘅。咁最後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。咁首先主人房入嚟咧，第一個位置就係我哋一個主人套間，睇到嘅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乾濕分離。咁再睇翻入邊休息區咧，都係一啲都唔細嘅。首先做完衣櫃之後，放翻張1.8床，兩邊再放翻床頭櫃咧，都可以做到3面落床嘅一個空間。咁成個主人房我哋嘅膠標咧係木地板、白色乳膠漆嘅牆面，同埋有個氛圍燈嘅吊頂嘅。咁喺呢邊咧，我哋嘅飄台做咗一個全落地式，睇出去出邊亦都係東南朝向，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園林以及成個洋房嘅一個區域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帶大家睇到呢度。咁綜合嚟睇龍湖天涯呢個項目，無論從區域優勢、產品定位同埋戶型設計都係非常之出色。咁我哋嘅度假式理念咧，都係貫穿咗成個項目嘅。咁喺每個戶型嘅設計上咧，都係充分考慮到珠海氣候，可以做到大面積採光、南北通透，同埋穿堂風自然流動嘅。夏季可以減少空調嘅依賴，冬天咧亦都陽光滿屋，可以真正實現健康宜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咧，不妨親自過嚟現場睇睇。歡迎你嘅收睇，我係阿 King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